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Sita 陳希怡。其實好開心啦，可以喺新人啦呢一年裏面可以開出我嘅第二張個人專輯。咁其實喺做完第一隻之後都好開心，公司俾咗即係對我有信心，同埋俾咗好多機會我去好趕快地咁樣錄我下一隻碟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啲歌都一開始嘅時候就已經錄咗幾首，咁跟住就即係例如最主打嘅歌啦，飛飛啦，都係其實第一隻碟完咗之後好快就會即係錄咗咁樣噶啦，同碟差唔多時間出啦，就係等我愛你啦。咁喺呢套戲裏面就演一個好醜樣嘅角色啦，咁啊同森美會有啲對手戲嘅。咁呢套戲就覺得好好玩啦，因為其實同火火就唔係第一次合作啦，之前舞台劇合作過2次，同埋我好多歌嘅歌詞都係佢寫嘅。呢套戲裏邊即係其實嗰個你話演嗰個醜嘅角色啦，係幾醜啊？好醜樣嘅，即係我細個嘅時候試過箍牙啦，咁啊因為我有隻爆牙嘅，咁但係呢個呢，係因為哨牙而箍牙嘅女仔嚟嘅咋，仲要未箍好，咁所以呢，佢係箍住牙啦，但係有哨牙啦，我要食燒賣去食嘢，我又要講嘢喎，跟住個棚牙呢，又唔係 tailor made 嘅，即係我講得太大個口呢會跌落嚟嘅，咁所以同埋即係有啲辛苦咯，咁但係搞笑嘅，咁又成個面都係暗瘡啊，好大黑眼圈，即係本身都已經唔細㗎啦，咁但係仲要畫大啲咁樣咯，咁所以都係幾醜嘅角色嚟嘅。係咪唔敢望住塊鏡？我唔敢面對啲相，即係我媽會喺報紙定唔知幾多次見過咁樣啦。佢話：哇，邊個你嚟㗎？好核突咯！跟住我話，跟住佢就話：你咁肉酸嘅咁樣啦。跟住我就話：哎呀，唔緊要啦，即係咩都試下啊嘛。咁新人係應該要咩都試下，冇乜底線啊嘛。